總價咧30幾萬咧就可以喺中山火炬區太陽城附近嘅買到呢間咧兩房嘅一個單位啦。呢度嘅話咧係總價只需要30幾萬咁咧係一個兩房面積咧50幾方嘅。對面咧而家咧個新樓盤咧係賣緊13000、14000嘅單價嘅，呢度咧係單價咧6000幾蚊嘅。咁佢而家嘅話咧可以睇到啊。呢個單位嘅話咧就唔算係好大啊，呢邊咧就係呢個陽台嘅位置，咁咧呢度咧一個廳就滿晒噶啦，呢度咧佢有個獨立嘅一個廚房啦，呢邊咧都有埋洗手間同埋呢個兩間房嘅，呢度一間房咧係朝南嘅，咁咧呢邊咧都有一間房咧係朝南嘅。而家咧出租咧都可以去到係1500蚊左右嘅。咁呢度嘅話咧就係可以就讀咧呢個開發區嘅中心小學嘅，並且咧中學咧係讀嘅呢個火炬一中，呢個單位咧係可以直接係入戶嘅，70年產權嘅單位，總價咧只需要係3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到時嘅話咧可以自己咧可以執一執因為咧畢竟咧呢個單位佢就比較舊少少啦，到時咧花個2-3萬蚊咧重新執一執咧都係比較靚嘅，咁有中意呢個單位嘅30幾萬想買中山房嘅，想平平地嘅可以過嚟睇睇，有賣書包有賣樓下嘅配套咧都係比較齊全噶啦，對面咧賣緊13400，呢度咧6000幾所以價位咧係比較低嘅，咁呢套咧係一個二手單位嚟嘅。業主咧而家都係急售緊，有中意嘅過嚟睇睇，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